因為我讀 local 學校噶嘛，咁即係身邊全部人都係香港人，咁就會好睇到嗰個我屋企韓國文化同香港文化嘅差異。即係其實唔係啲咩擦鞋嘅行為，咁但係咧，原來香港人文化咧就會覺得你做咩做多咗，即係覺得你係咪搏上位？係啦，即係仲要認識嘅韓國男仔啦，講嘢係花巧少少嘅，你出到嚟就話哇，大家學嘢啦，男仔。你嘅哇！好心。歡迎嚟到半個異鄉人。今集要訪問嘅嘉賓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韓妹，憑住扮淡仔姐姐，大家樂侍應生，的士司機深入民心，用咗8個月嘅時間，由1萬 followers 去到11萬 followers。究竟佢係點樣成為一個人見人愛嘅 creator 咧？作為一個韓妹，佢喺香港嘅成長經歷又係點嘅咧？我哋有請全慧莉。大家好，我係叫全慧莉，咁我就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啦，咁我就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韓國人，咁我而家做嘅 content 咧都係圍繞住韓港文化嘅。好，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問問題。好，咁首先咧就想問下 Helly，你嘅廣東話好流利啦，係點樣學翻嚟？因為我係喺度出世噶嘛，我阿爸阿媽韓國人啊，咁但係咧佢哋就同普遍喺香港住嘅韓國人有啲分別咧，個位就係普遍佢哋都會送自己啲仔女咧去啲國際學校嘅，咁但係咧阿爸阿媽就覺得因為我哋要學廣東話，咁啊一定要入鄉隨俗咁樣啦，咁所以咧佢就叫我哋去翻 local 學校，咁所以咧其實廣東話咧就係翻本地嘅幼稚園啦，跟住之後就一直都係中學，跟住大學都係讀本地嘅，跟住就好自然咁樣就學咗廣東話啦。咁反而咧就係韓文嗰邊就係阿爸阿媽就俾咗好多心機嚟教我哋。哦，即係屋企教。係啦係啦，反而咧用學校嗰啲成績咧，阿爸阿媽唔會鬧我哋嘅，即係考得差嗰啲。咁但係咧嗰陣係阿爸阿媽就會準備啲教材咁樣啦，即係學文嘅。咁所以就如果冇做嗰啲咧，就會俾佢哋鬧咯。哦，即係反而係韓文學得唔好就俾人鬧。冇錯。同學知你韓文嗰陣，佢哋有冇啲咩特別嘅反應？應該係我哋中學嘅時候就開始好興韓國文化㗎嘛。係真係真係。即係 BigBang，然之後少女時代嗰啲。咁嗰個時期有冇啲同學仔會問你關於 BigBang 或者少女時代嗰啲嘢？有啊，嗰陣咧反而係我記得係小學嗰陣咧就係開始興大長今嘅，跟住咧就開始大家對韓國呢樣嘢好有興趣咁樣。咁所以咧喺學校咧，通常同學仔都會好想同你做朋友咁樣，因為你好似成為咗嗰個特別人物啦。跟住之後就真係會好似有人特登過嚟你班房度睇你啊，即係呢班有韓國人啊咁樣。跟住之後就好似成為咗動物園入面嘅動物咁樣，即係特登想嚟認識你咁樣。咁小學嗰陣就係大長今啦，中學咧就係開始興 sorry 呢個 sorry 係啦。sorry 之後下一個字係咩啊 ？sorry 你哇！我估唔到你係啲咁嘅人喎。你對住我，哇！冇心嘅，冇心。咩意思？你望住我咩？係我嘅意思啊嘛。係你問我嘅意思咩？係我嘅意思，冇錯。OK，你嘅意思。明白。開始興 sorry 然之後。係啦，跟住嗰個時期就係少女時代咁樣啦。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嗰陣作為一個韓國人啦，我都有一個抱負係要將呢個 K-pop， 冇錯，將呢個 K-pop 發揚光大。係。跟住之後咧，嗰陣咧我哋學校係比較多活動嘅。咁啊有嗰啲咩 dance competition 啊嗰啲啦，咁啊有班制嘅，而我又係叫做比較 active 啲嘅分子啦，即係班入面。咁咧通常咧就係嗰個 active 啲嘅分子咧就會揀歌啊，跟住就編舞啊咁樣嘅。咁通常咧我就係揀晒啲 K-pop 嗰啲人，跟住就揀少女時代啊、Super Junior 啊，跟住之後就好似變咗我係嗰個宣傳大使咁樣。即係嗰個時期就係咁樣。咁你爹哋媽咪都係韓國人啦，咁應該你屋企都係跟翻韓國嗰個文化背景去長大㗎嘛？有冇試過有啲香港嘅文化係你去到讀書嘅時候先知嚇？原來有呢個文化，或者原來有呢個傳統習慣咁樣？有。通常咧點樣識呢一個文化咧？就係喺朋友之間，你會最易清楚對方嘅文化啦。因為我讀 local 學校㗎嘛，咁即係身邊全部人都係香港人，咁所以咧有時去佢哋屋企玩咧，咁就會好睇到嗰個我屋企韓國文化同香港文化嘅差異。我想知你個差異係咩？我覺得好神奇嘅話咧，就係因為普遍咧韓國嘅屋企啦，我要同定阿媽講今日有朋友想去嘅，即係要俾心理準備佢嘅，因為佢哋要唔可以太 hea。香港都應該要㗎。有冇可能？我冇一個香港朋友係。即係好超可以直接上去㗎。係啊。OK。
係啊，即係我可能我身邊啲朋友係咁啦。韓國嗰啲媽媽咧就係去到咁，你一嚟到咧，咁佢就會好歡迎你啦，即係佢會行出嚟啊，即係話衰啊，即係嚟咗啦咁樣，跟住之後咧就可能使唔使俾啲曲奇你哋食啊，即係招呼你哋啊，比較係咁樣嘅。但係香港咧真係好特別咧，首先唔使單聲先上去啦，跟住一上到去咧推門入去咧，即係冇阿爸阿媽行出嚟啊，你翻嚟啦，即係冇呢樣嘢，我覺得好神奇啊。跟住之後咧就可能個阿爸阿媽就喺房度咁樣，跟住就翻咗嚟啦，淨係聽到把聲控咁樣嘅，完全係唔會行出嚟咁樣。跟住之後咧就可能同啲朋友喺佢哋屋企食飯啦。喺韓國咧食飯嘅時候唔可以拎起個碗噶嘛。哦，係㗎。係啊，唔可以拎起個碗。係唔尊重咁樣。係啊，即係總之就一定係放喺個台上面咁樣食嘅咧。咁但係喺香港，即係我啲朋友會睇我，喂，拎起個碗食先有禮貌咁樣，即係叫我。但係拎起個碗食先有禮貌。喺香港係㗎嘛。我而家先知添。咁我屋企都唔係香港文化。sorry。就係 sorry。我你有你㗎。我話你咁唔清楚，我唔清楚。OK， 我原諒你。咁所以就係呢啲文化差異嘅嘢就有分別㗎嘛。你喺香港大咧，有冇試過韓國文化同埋香港文化有撞擊嘅時候咧？有，我自己最大感受就係因為我即係嗰份文職咧，嗰間公司咧係香港嘅公司嚟嘅，但係咧我嗰條 team 就係韓國 team 啦。咁所以我嘅上司咧就係韓國人，即係最大粒嗰個上司係韓國人。但係咧，嗰條 team 嘅其他員工除咗我之外咧，普遍都係香港人啦，即係識講韓文嘅香港人。咁但係咧喺職場上咧，我就係發現嗰個文化嘅嗰個衝突就係叫唔叫公私好分明咧？即係香港係偏向喺韓國咧，其實係過時過節啦，即係新年啊、中秋啊咁樣咧，我哋都會同啲上司可能 message 下佢啊，即係話祝佢中秋節快樂啊、新年快樂啊咁樣嘅。即係其實唔係啲咩擦鞋嘅行為。即係呢個係一個禮貌嘅表現，咁但係咧，原來香港人文化咧就會覺得你做咩做多咗，即係覺得你係咪搏上位？係啦，即係好多呢啲嘢，即係我返嗰間公司嘅時候就發現好多呢啲文化嘅衝突位咯，同上司食飯啦，咁其實咧喺韓國咧係好 common 咧，就係例如坐低同你食 lunch 咁樣啦，咁佢唔會想坐低都係傾啲公事嘢嘅，咁就會問下你啊有冇男朋友啊，屋企啲嘢啊，阿爸阿媽做咩啊，其實係好 common 嘅嘢，但係咧點知啲香港員工會覺得你炒家宅咯，即係覺得咁八卦，即係喂唔掂喎佢咁樣，咁但係我立場就會覺得，即係佢唔係諗住做啲咩，即係佢純粹係想關係好啲，係啦，即係佢覺得如果要同你關係 close 啲咧，就一定要問啲私事嘅嘢嘅，咁但係香港人就會覺得你多咗，咁呢個位我又係覺得係一個中間嘅人啊，即係兩邊我都明嘅人嚟講咧，我就會又有啲戥個上司唔抵，因為呢樣嘢俾人話咁樣，即係覺得佢好多事。另外仲有一個位咧，就係嗰個文化撞擊嘅位。我有個朋友啦，之前有個男朋友，我個朋友都係韓國人啦，佢嘅男朋友就係香港人。嗰個問題咧就係，我咪講咗我阿爸阿媽咧就係啲好保守嘅韓國典型嘅父母啦，老一派嗰啲。佢哋個文化就係，如果你唔係去到談婚論嫁嘅話咧，其實係你細細個拍拖唔會想見你男朋友，即係覺得冇必要啊。即係因為其實你之後會拍幾多拖都唔知㗎啦。即係我點解要而家一定要見你嗰個男朋友先？咁但係咧香港係 casual 啲嘅，即係就會話有新男朋友，得閒食個飯咯。係啦。咁但係韓國唔係咁嘅，即係所以咧嗰個我朋友嘅男朋友咧嗰陣就覺得我阿爸阿媽都對你咁好，即係成日同你食飯啦，點解你阿爸阿媽可以一次都唔叫我上嚟食飯？哦，反而佢想主動請纓上去食飯。係啦。哦，咁幾好仔嘅其實佢。OK， 呢個我明白啦。係啦，即係總之就會有啲咁樣嘅文化衝突咯。之後咧就想問下一條關於你嘅 IG 創作經歷嘅。嗱，咁你做過譚仔姐姐啦、的士司機啦、侍應生，你覺得邊個角色係同你最有共鳴，同埋點解咧？我自己咧獨愛就係呢個茶記伙計嘅。茶記伙計係最能夠去睇到呢個香港人特質嘅位嚟嘅。香港人最有魅力嘅嗰個 point 咧，就係喺茶記伙計度最易睇到啦。其實香港人咧普遍嚟講係慢熱啲嘅，佢唔會第一下見到你就好熱情嘅，即係呢個係我阿爸阿媽都好認同，即係話佢哋初頭嚟到香港覺得難適應個位咧，就係香港人初頭識你嘅時候好慢熱。
即係好似同你有個距離咁樣。咁茶記伙記就係初頭，即係就係有嗰個慢熱嘅位啦，即係好似好 cool 咁樣。食咩啊？係食咩啊？點餐咁樣嗰啲啦，仲要係唔講嘢，可能托一托個頭咁樣就當講咗嘢咁樣啦。咁但係咧，香港人就係慢熱得嚟咧，佢哋又會即係暗啞底做啲好 sweet 嘅嘢嘅。例如咧，茶記嘅伙記做過啲咩對你 sweet 嘅嘢？即係例如佢哋會做嗰啲好似好串咁啦，即係點啊？叫得未啊？未諗到啊，唔好叫啦，即係唔好叫我過嚟啦，即係咁樣。但係咧，下一秒就會呢度封口啊，你凍唔凍啊？要唔要坐去嗰邊啊？即係呢啲。即係我冇試過呢個體驗嘅，係咪得你試過咋？冇咩？我覺得呢啲真係好 sweet 啦，跟住之後又可能我坐喺度咁樣啦，咁啊可能有個袋咁樣啦，又唔知擺邊咁樣，跟住之後咧佢就會自己推張凳俾我擺袋咁樣。哦，即係呢啲啊，係呢個我明。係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韓國人講嗰啲咧，外剛內柔嘅嗰種魅力，即係就會令女人好心動嗰種。你俾呢個，你咪沉咗船過茶餐廳嘅伙計？冇，即係其實普遍嚟講，全部都係叔叔嚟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呢一個性格咧，其實全部香港人都有呢個特質。人情味咯，可能。係。用一個香港嘅點心或者食物去形容一個茶餐廳嘅伙計，好似你咁講，外剛內柔。煎堆。煎堆。出面係脆嘅，即係可能有時炸得太脆咧，擺入口嗰下咧又會整親啲口入面啊。係。跟住但係咧，佢一咬完之後咧，入面就係勁煙韌噶嘛。OK， 合格嘅俾你。好啊好啊。因為我先係諗緊菠蘿油。菠蘿油都出邊係脆，入邊係牛油啊嘛，即係入邊都係油噶嘛。哦，嗰個係油咯。大家留言，煎堆高分啲定係菠蘿油高分啲 ？OK。係啊，OK。咁你平時嘅呢啲靈感係點樣嚟？我啲靈感咧就係嚟自生活嘅，任何嘢都可以成為我嘅 content 嘅，我自己覺得。即係我係個人對啲嘢係瑣碎嘅嘢咧都會有感受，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身邊有好多嘢咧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刺激嚟嘅，咁所以我平時咧出街就盡量可以唔戴耳筒聽歌咧，我就唔戴，因為我自己覺得例如你搭地鐵啦，地鐵最得人嗌交噶嘛，即係呢啲唔可以 miss 噶嘛。即係你八卦。即係唔可以 miss 啦，總之，跟住所以咧就盡量都會唔戴耳筒啦，因為你身邊所有人講嘅嘢啊，嗰啲都可以成為你一啲新嘅題材或者刺激咁樣。咁而另外有靈感嘅位咧，就係同人傾偈。即係同唔同人傾偈，對我嚟講咧係好有幫助。有時 as content creator 咧，你自己喺自己嗰個框框入面咧，即係你好難有好多角度嘅呢個演繹啦，或者係立場。咁但係你同其他唔同人傾偈咧，咁你會知哦，原來呢啲人會有咁樣嘅諗法。咁所以其實我自己係好中意同唔同嘅人傾偈嘅，即係 even 係喺街度啦，我係好中意周圍撩人講嘢嘅。即係例如即係坐咗喺街度，跟住咁啱隔離有個阿姨坐低咧，我都好中意撩佢傾偈嘅。咁你撩個阿姨講啲咩？吓？冇啊！咁啱可能佢買咗個包喺度食咁樣話，個包望落幾好食，邊個買咁樣？當我而家係個阿姨，我食緊菠蘿油。係，菠蘿油好似好好食喎，邊度買㗎？關你咩事啊，後生女八卦。唔係啊，我有啲肚餓，所以我有啲。肚餓自己買啦，而家啲後生就係咁㗎啦。哎呀。哦，係咩？我未遇過，冇咁衰嘅啲阿姨，我知道。我未遇過啲咁惡嘅香港人，通常啲阿姨都好中意我嘅。係咪啊？係啊，所以你同佢哋 vibe 到嘅感覺上。係啊，咁所以就同唔同人傾偈咧，係可以幫到我攞靈感。我係好中意睇 DM 嘅，即係啲 followers 咪會 DM 我嘅，所以我係好中意同佢哋可能 chat 下嘅。係。咁因為佢哋有時咧好搞笑，佢哋又會 send 啲 reels 嘅 ideas 俾我啦，就話你可以拍呢個啊咁樣嗰啲，咁所以我就會同佢傾下偈，又會 brainstorm 到啲新嘢咁樣。大部分嘅 DM 你都會選擇去覆嘅。大部分都會嘅，只要唔係啲好奇怪嘅我都會。咁你唔覆我嘅？可能我奇怪，可能我係啦。咁仲有咧，另外一個靈感嘅位咧，就係我屋企人，因為我屋企人即係首先阿爸阿媽咧就係 as 一個韓國人，佢哋可能睇香港咧有啲嘢覺得好得意，或者佢哋一直覺得好奇怪嘅，佢就會同我講噶嘛。咁嗰啲又係一個靈感啦。跟住之後，我兩個家姐咧，其實都係同我一樣嘅，又係好熟兩地文化咁樣。咁所以佢哋有時諗到啲嘢咧，又會同我分享。咁所以就我嘅屋企人都係一個對我創作入面佢係
幫我好多嘅一個靈感來源咁樣。咁之後咧就想問翻啲關於韓國嘅問題。咁你喺香港就應該住咗好耐啦。當你翻韓國嘅時候，你會唔會反而覺得自己好似遊客嘅身份咧？我完全就係覺得翻到韓國我係遊客嗰啲，即係純粹一個粗流利韓文嘅遊客啦。因為咧韓國啲嘢係即係發展得勁快啦，可能你冇去一排咧，佢已經多咗好多新嘢啦。咁但係我又冇喺韓國住過啦，我真係追得好貼咧，係韓國潮流嗰啲啊，即係近排興咩啊，明星啊，劇集啊。但係其實你話去到生活嘅嘢咧，可能好多生活技能我都係唔識嘅。係去到咧，我個感覺或者喺韓國嘅當地人個感受都會好奇怪，就係佢會覺得，咦呢個人望落似韓國人，但係佢問啲嘢好camp 係啦。有冇試過一個好 camp 嘅情況發生咧？即係正常韓國人係唔會做呢樣嘢嘅，但係你就唔小心做咗呢樣嘢。我記得之前有一次咧，就係韓國咧有一隻薄荷糖咧係白色嘅，跟住菱形咁樣㗎啦。總之個歐陸望落咧係好似砂糖仔嗰啲咧，方糖係。韓國啲餐廳係有啲免費咖啡撳嚟飲嘅，就喺嗰個咖啡機上面咧就擺咗嗰紮薄荷糖喺上面啦。咁之後咁我就撳咗杯咖啡出嚟，咁我家姐就拎住嗰桶糖，跟住之後就拎過嚟。咁啊，其實佢係諗住問我哋台有冇人食。即係糖。係啦，我以為係糖，跟住我就話我唔使加糖啦咁樣。跟住之後就同台嘅即係其他韓國親戚都爆笑啦，即係佢就話呢個唔係糖嚟嘅，呢個係糖嚟嘅咁樣。跟住之後嗰下我就覺得即係柒咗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嘢咯，即係細節嘢我唔係好知啊。跟住問啲嘢，即係韓國人立場會覺得一定係 common sense 嘅，但係我又走去問咁樣。我想俾啲觀眾 feel下你韓國嗰一面係點。你可唔可以試下自我介紹兩句咁樣？幾老舊。他會唔會即刻覺得你係另一個人咁樣 ？OK。안녕하세요. 저는 전혜리라고 하고요. 저는 지금 홍콩에서 컨텐츠 크리에이터로 활동을 하고 있습니다. 그리고 이제 컨텐츠는 홍콩 한국 문화 위주로 지금 작업을 하고 있습니다. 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 呢段個字幕你可唔可以 send 翻俾我？因為我翻譯唔到。OK。你覺得香港男仔同埋韓仔，即係好多女仔覺得哇韓仔好正，我包好正，又識着衫，又高又 fit。咁你覺得兩者有咩分別咧？嗱，呢個係純屬個人意見啦。韓仔咧就係如果你想要啲好心動嘅韓劇類別嘅拍拖咧，韓仔可能真係啱啲嘅。即係韓仔係真係會做啲你覺得係韓劇情節嘅嘢嘅，拍拖之前已經會比較多啲身體接觸啊，即係會拍下你個頭啊。我自己觀察啦，同埋我自己經歷過嘅男經歷過有啲奇怪，總之你經歷過好多。唔係，即係總之認識嘅韓國男仔啦，我自己都覺得係比較講嘢係花巧少少嘅，講啲嘢係中意氹你開心嘅。佢哋好清楚啲女仔中意啲乜嘢，不過好自然嘅喎，你唔會覺得佢哋係特登。有冇全自然咁自然啊？有全為你咁自然。哇！0分。講到去邊啊？唔記得咗。我唔記得咗。韓仔好自然，佢哋講嗰啲花言巧語。好自然嘅，你出到嚟就話：哇，今日好靚喎！唱我都得啦，有幾字。你今日好靚喎，個妝幾好睇。係啊！我正想講佢哋係會中意讚啲好細嘅嘢咯，即係讚你啊！你今日個唇膏好靚啊！女仔係冧呢啲㗎嘛，聽講。係咯。大家學嘢啦，男仔。係。總之做啲香港男仔唔會做嘅嘢。咁要讚翻香港男仔咧。係啦。香港男仔有冇啲優勝啲嘅嘢咧？咁香港男仔咧就係典型直男，即係唔會搞好多花神嘅。係啦，咁就係你好似唔似讚緊喎。咩？我讚緊㗎，我準備讚㗎啦，我準備讚㗎，係準備讚。香港男仔咧就係我自己經歷嘅啦，就覺得佢哋普遍嚟講唔會太多花言巧語。香港男仔就係例如你諗得好辛苦，好似。唔係，即係我諗緊點樣表達啊？唔係就係好似頭先講茶記伙記嗰種咯，暗啞底做啲令你甜蜜嘅嘢，同埋咧，我覺得香港男仔係俾到安全感你多啲，因為咧其實韓國好多男仔都好中意飲酒啦，咁但係其實你知飲酒呢樣嘢，我自己覺得啦，都會令女仔擔心噶嘛，因為你飲酒咧唔會日頭成日出去飲噶嘛，你一定係夜晚出去飲啦。咁韓國有好多夜生活
活嘅文化啦。咁但係其實香港男仔咧，我自己普遍覺得咧，其實係真係純啲嘅。問佢哋興趣係咩咧？中意行山啊，跟住聚埋係打牌啊、玩 board game 啊，你唔覺得好健康咩？即係俾到你好大安全感嘅。即係喺呢方面，我覺得香港男仔就係嗰個典型直男。好，咁就希望香港男仔喺韓仔身上面學到少少嘢啦。好，咁你嚟緊會唔會打算喺香港繼續做一個 creator，或者你將來會唔會有其他目標或者其他興趣想試咧？首先，因為我而家開始咗一個 full time 嘅 creator 冇幾耐啦，所以咧我仲係非常之有熱情、有熱誠，真係好啊！熱情係係咪望緊有熱情嘅自己？係啊，係啦，即係總之我就係非常之 into 呢樣嘢啦，而家成個精神都喺入面。所以其實我自己而家嚟講，我係想之後都可以繼續做呢樣嘢啦。而我自己最想自己係點樣咧？就係冇忘初心。係啦，即係因為我自己其實而家嘅狀態咧，我好滿意嘅。對於呢樣嘢好有熱誠啦，對所有事都好感恩啦，好多謝有人支持我啦。咁所以我唔想之後做耐咗嘅時候會冇咗而家呢個自己。好有火啊！呢個年輕人。繼續講，繼續講。係啦，因為其實我自己雖然係中意拍下片，又做啲演戲嘅嘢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而家 as 一個 creator，觀眾對我都舒服嘅，唔會覺得好有距離感啦，覺得好似朋友咁啦，即係我其實係想繼續 keep 住係呢個關係嘅，最舒服咁樣。係啦。最後想你俾少少可能 motivation。一啲觀眾啦，就係可能有啲人咧都係打咗份工，打咗好幾年嘅，佢一直想試下做其他行業或者佢有興趣嘅行業，但係可能佢唔知點樣開始或者佢唔敢開始。咁但係你嗰陣就叫做 take 咗個 risk 啦，咁然之後就去咗做一個拍片嘅 creator 啦。咁可以鼓勵下，如果有觀眾都想試下踏出嗰一步嘅話，你會點樣鼓勵佢哋？如果有咁樣嘅觀眾嘅話咧，我都想叫大家咧，其實有咩咧都可以一試嘅。咁但係現實嘅嘢就係，有時可能身邊嗰啲旁觀者對你嘅評價咧，其實係最真嘅。當局者迷，旁觀者清啦。咁所以其實例如你身邊嘅人一直都叫你去試一樣嘢，覺得你好啱去做呢樣嘢嘅，但係你自己一直咧都好懷疑自己去冇做到嘅話咧，其實可能咧身邊嘅人已經一直俾咗個答案你嘅，因為佢哋最清楚喺局外人嚟講，佢覺得你啱呢樣嘢啦，覺得你可以勝任呢樣嘢啦。我自己覺得咧，可能只係你自己一直都冇呢個勇氣，或者一直都懷疑緊自己做唔做到呢樣嘢，所以就冇去做。咁所以咧，如果你心入面又有個聲音，同埋你身邊嘅人咧都有聲音嘅話咧，你就可以放馬去做咯。仲有我之前咧都有拍過一條片咧，就係講我阿爸阿媽咧就係 exactly 喺我而家呢個年齡27歲嘅時候嚟香港啦。咁嗰陣咧佢哋就係一句廣東話都唔識嘅，即係淨係識韓文。咁但係佢哋當時就係嚟到香港之後咧，先慢慢學一個新語言，跟住到依家咧，佢哋都仲喺度住緊，同埋係完全同香港人溝通係冇問題嘅。我覺得佢哋嘅例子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鼓勵嚟嘅，即係原來27歲去開始一樣新嘅嘢咧，係完全未遲啦。而如果你唔係27歲，可能比27歲更大年紀咧，我覺得你都可以去試。爭自己行出嗰一步嘅啫，你行出咗嗰一步咧，就唔知會有啲咩事發生嘅。講得太好啦，非常之好。啊，我仲有嘢想講喎。如果咧你企定喺一個地方咧，嗰笪地咧只不過係一笪地嚟嘅啫，但係你行出一步咧，嗰笪地咧就會變成一條路㗎啦。Damn！Punchline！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呢個就係大家可以去嘗試一樣新嘅嘢嘅一個契機啦、鼓勵啦咁樣。記住 Helly 講嘅嘢，原地踏步就冇出路，行多幾步有條馬路。你啱啱諗㗎？梗係啱啱諗啦。真係㗎？啲種族天賦係咁。哦。咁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去 follow 阿 Helly 嘅 IG 啦，同埋去睇佢嘅 reels 啦，同佢傾下偈 DM 下佢啦。不過佢 DM 未必覆嘅，即係睇你 care 唔 care 呢個人。OK， 咁我哋下集見，拜拜。咁今日咧都多謝 The House 咧提供呢個咁靚嘅場地俾我啦，叫做 Stay Home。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上翻 The House 嘅 IG 咧，或者佢哋嘅網站咧，都有更加多嘅場地俾大家揀嘅。